示範咧點樣去做呢個虛擬貨幣，點樣去炒呢個 Bitcoin 或者係呢個ETH 係點樣去做嘅。咁啊，呢個啲人知點解揀呢個時段？呢個時段比較波動好少啊，因為唔係好多國家係開咗市，咁咪變咗呢個波動少啲，唔會因為佢Bitcoin 嚟講咧喺市場裏邊比較波動，特別喺下晝，即係香港嘅下晝啊，歐洲開咗市啊。美股開咗市咧，好多時咧個波動比較大嘅，好多時出一條叫我哋俾佢打針啊，即係針一針，即係石擊之聲，即係嘭聲升上去，嘭聲跌翻落嚟幾百點咁樣，我現形咗一條好似天線咁嘅物體，我哋叫石擊之聲，咁啊俾佢針一針，咁啊呢啲咧就好容易俾人哋係做咗呢個打咗指示嘅，但係朝頭早呢個時間咧好少嘅，如果跟得到個大方向嚟講咧，跟到方向咧好少會俾佢震走咗嘅，即係俾佢震倉機會少，因為其他呢個Bitcoin世界俾震倉係好犀利㗎。嗱，咁邊個俾我睇翻大家點做喎？嗱，你睇翻下邊個表，下邊個表睇翻咧就係做咗4注嗱，咁咧就係見綠色嗰個 highlight 咗啲係我哋係 set 咗我哋止賺盤，佢哋都搣到嘅。一個就冇唔係綠色止住，你見到度咧就係佢冇 set 到呢個止賺，但係咧為咗避險啊，做啲平倉嗱，平倉都 OK 喎，佢反而最高利潤喎$112喎，咁啊嗰個朝頭早咧做咗890蚊美金，乘翻7.8，咁啊朝頭早好簡單，朝頭早好簡單咁樣2個小時啊做咗呢個6942嘅港幣，好啦，咁啊要俾我大家睇下究竟係點樣做喎 ？OK 去邊？嗱，一開始咧就嘣我見，一開始咧已經入咗啦，入咗市啦，見呢度去食呢度，去藍色線，我哋買上嘅，等個買上，你見啦，係 buy 嘅，咁啊睇下點平安。得，馬仔停咗，嗱呢度寫住，我哋86479入市，86529平倉，嗱呢個入，你都係指住啊，呢個入啊，呢個平倉啦，咁繼續睇佢，咁就跟住就沽嘅。profit 咗嗱，大家停先。中我而家盡量我做到就 mark 翻俾大家睇，呢度做到成功嘅，我哋想 profit。loss 嘅，我話俾你哋睇係點樣 loss。mark 翻俾大家睇。嗱，咁咩我哋沽翻落嚟，而家7:34。嗱呢度沽咗一件，嗱呢度紅色箭嘴，叫指住紅箭嘴。咁呢度咧就沽咗呢個，好少位啫。咁啊呢度紅色虛線就平倉位。停一停，呢個要睇啲啊！呢度指住呢度，紅色虛線就平倉位。嗱佢未到喎，未到反上，因為我哋知道佢會行翻落嚟嘅，所以我哋唔擔心佢呢啲反彈咧，就唔使驚嘅。如果朝頭早咧，特別佢呢啲啱方向就 O K 嘅，佢好少會震到好犀利或者係升得好。